尾啊，日日都練喎。係啊，係日日喺廣播度口練。Ian， 好啦，Ian 唔嚟了。射啲波都入。三分位嚟啦，Ian。阿強埋去。係啊，咁啊，阿教練話咧，個球員佢都了解晒啦，嗰陣時係啊，J 鋒唔係好了解，似係啊，因為 J 鋒冇練過。阿華 Sir， 你點睇啊？張繼聰呢啲轉會事件啊？二隊啊！Ian 攞分。OK， 我嚟啦。頭先啊問過灰教練咧，佢就話咧，阿比啊，阿 Fat Boy 啊，佢係打中鋒嘅入嚟。頂住啊！即係爬落去。係啊，咁啊佢因為佢咧壓榨㗎嚇，睇佢發唔發揮到啦。呢樣先係咪先？呢一次先要攞翻啲全能嘅Ian啊！哎呀，我識兩個都唔入添。好啦，揼釘啊，爭啲。Ian，攻跳 Ian，仲有 Stanley 啊，仲有 Fat Boy 嚟㗎，肥仔嚟㗎。我至於我哋咧喺903人嗰邊其實都好好㗎嚇。係啊，佢係我哋新嘅同事嚟嘅，負責 operate。Ian 哥哥。啊，多謝華 Sir，係啊。唔係，佢投入嗰頭啫。追啦！好啦，41、40，啲人好 OK 啊，好全能嘅體育健將。好嘅。以為咧係被做節目耽誤咗嘅一位男球員嚟嘅。加油啊！仲有時間啊！好啦，吳林峰。咁希望呢次佢攞分嘅。啊，多謝你啊！我真係好想配合你打喎，係啊真係。Ian，喂，徐永元快到咧，睇其他啲男。會自己上埋啦！哎呀，好有Ian接到，好啦，快攻啊，黎智峰，冇人啊，慢慢嚟㗎啦。係。乜嘢啊，盧盧？叫你盧盧。我唔得啦，我真係好暈啊，我就嚟。咁快唔得？朱芬做下嘢，朱芬。係。幫你嗰隊打氣。呢個平手嘅狀態真係實在唞唔到氣嘅感覺啊！呢件事啊幾秒咋？呢啲係咪叫穿針啊？3分嚟㗎，而家有 Esther、吳林峰，俾翻出去。冇得咁打 NBA 喎，張繼聰。喂，我冇喎。即係而家比數係58-55，咁啊903咧係領前緊。Long two 啊！阿金咧喺我哋903人方面咧，佢都係全能嘅球員嚟嘅。其實佢而家已經轉打咗網球㗎啦嘛，但係咧翻到籃球場嘅時候咧，佢又翻嚟㗎喎，真係。哇！入晒！66-64，仲有40秒。193，係要追啊！走啊！呢個波。好啦，成個3分好似好啲喎，小心。好在，Ian繼續攞住，又差啲捅咗。6秒。5秒。4、193。3、2、1。